餸咧，我哋啊金湯雞，金湯酸辣雞啊，係啦，金湯酸辣雞。咁我哋備少少料啦，指天椒嘅，咁啊切少少啊，指天椒啊，少許指天椒。係啦，咁啊因人而異啦，食得辣嘅可以落多少少嘅，咁啊唔食得辣咧，我哋咧就落一隻，明唔明啊？咁咧呢個叫小米椒，小米椒咧辣㗎，咁辣㗎，好辣嘅，咁你可以試下，啱食㗎嘛，啱食啊，辣嘅。係咪漢堡包嗰啲酸瓜啲聲？係咪嗰啲啊？唔係，嗰啲唔係啊嘛。阿班長，攞嚿試下先。我唔食。我成日都試咗啦，辣嘅，我唔食。唔係好辣㗎咋。你切少少就少，切啲啲。小米椒。好辣㗎。咁啊酸嘅，咁啊少少得㗎啦，少許。係啦，OK 啊？唔得啊？又酸又辣。係啦，因為佢酸辣嘅。睇下唔好食嘅。小米椒，咁啊寮頭啦，我哋攞嚟起鑊㗎，整埋。咁啊，剁佢啦。咁我哋可以一嘢就拍得咁大嘅喎。啊？我哋拍一下。係啦。唔關事啊，因為咧嗰日拍落去咧，我哋用手掌壓落去。握落去，跟住再拖係咪？冇拖，冇拖嘅，冇拖唔好拖，因為危險。一拖嘅時候，我哋隻手咧分分鐘咧就會揩到呢啲啦。因為咧以前阿 Sir 咧諗住拖佢咧就瀨嘢，係啦，呢啲我哋避免咗嘅啊。咁啊，我哋少少蒜蓉啦，同埋薑啊。薑米，我哋要薑米。咁咧，呢個咧我哋等陣起鑊嘅。個料咧仲有㗎，呢個叫黃椒醬。黃椒醬咧係海南島嘅。